緊啦。喂，我哋今日咧嚟 Loveling 喎。咦，譚文朗又着住咩啊？救生衣同埋呢個蛙鞋。爸爸又係我哋第一次嘅體驗。我哋會幾點出發啊？2點鐘出發。咁媽咪咧第一次用呢部機，希望依家我哋可以影下啲魚仔啦。係啦。係啦。你 ready 好未啊？你嘅心情？Are you ready？ 哇！出面嘅天氣咧好陽光啊，超級曬。我哋會跟船出去㗎，之後咧就喺出去15分鐘，跟住個海嗰度附近有教練帶我哋去玩呢個浮潛，唔知多唔多人去咧？撳翻呢個。